安仔啊，拍埋呢段片咧，就想陪個仔睇下嘢先。佢失驚無神呢，而家開始放緊暑假啦。失驚無神呢兩三日，佢終於自己識佢以前不嬲 iPad 咧都係打機、睇打機同埋打機。而家佢呢三兩日就變咗啊，轉咗啊，係中意睇啲有啲懸疑啊，有啲恐怖、有啲懸疑嘅電影開始識睇啊，11歲。咁又唔係叫老懷安慰嘅，你睇住個小朋友慢慢成長咧，就好過癮嘅。百厭啊頭痛啊，但係都係無論如何啦。OK，啱先講完周星馳兩集，咁對佢都另眼相看啊。不過畢竟都係大家年紀都唔細啦，即係意思講係講第三次，希望佢快樂，希望佢健康，希望佢繼續發光發亮。其實呢啲人唔到我同佢講啊，即係我哋呢啲人一事無成，成世人失敗到不得了，咁都係強顏歡笑，都係要繼續行噶啦。嗱，最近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單嘢咧，呢個零兩個月定兩三個月咧，就係見到有個見到有個和尚。又希望我冇讀錯佢嘅字，我諗我少少都有少少閱讀障礙，都係有啲嘢對咗好耐，但有啲嘢都唔清楚嘅。佢個花朵咧，佢個法號咧就應該叫做上林大師。佢個原名應該係姓葉嘅，叫做葉上林。如果我讀錯，大家糾正我。咁咧就佢應該都有60零歲到，60零或者70歲啦。咁原來佢點樣識呢個人啊？其實細時我諗我10零歲嗰陣咧已經有聽過，因為以前都未興智能手機噶嘛，而家就個個都係攝像師、攝影師。以前係你要揸住啲好貴、好靚嘅相機先至影到相噶嘛，你仲要俾錢人哋幫你影相噶嘛。唔知曾幾何時，十數年開始咧，就嗰啲揸機嗰啲師傅咧，就好似個個揸住部智能手機，就個個都係接受啊，咁樣就個個都變咗 cameraman 啦。咁呢個姓葉嘅咧，原來係廖安麗嘅前夫嚟嘅。咁佢哋有兩個女，兩個女都好靚女，相信兩個女都好大，可能30、30幾歲。咁廖安麗講緊應該可能仲喺大台定係乜嘢啊？廖安麗都年紀唔輕㗎啦，都60幾啦，相信佢。咁就成個古仔係點咧？因為我都不時喺度網上四圍睇嘢嘅，聽嘢嘅。不過見到有個和尚咁又講啲嘢係好，佢唔會同你講好多佛偈，唔會講好多好難明嘅嘢。咁佢同你即係佢同啲嘉賓傾偈或者佢自己講嘅咧，咁就講啲好容易明。咁所以係容易明到好似隔離屋企阿叔講嘢咁。咁所以就聽佢講，聽下咁，聽過佢幾集。咁原來知道佢咧就係講咗廖安麗個老公啦。陳志雲同佢做過訪問，定係啦？陳志雲同佢做過訪問。咁另外阿大王安德尊咧就同阿姚子麗係啊，又同佢阿上林大師做過訪問。咁上林大師又同佢前妻阿廖安麗咧做過幾集關於啲佛偈嘅嘢嘅。嗱，本身我自己咧我就冇信佛嘅，我亦都唔拜佛嘅。咁但係我哋生活喺香港、澳門嘅地方咧，咁身邊都多多少少都有啲親戚朋友信佛或者拜佛啦。咁我自己冇咩特別。咁人哋講佛偈，你咪聽下咁咯，即係貪得意一個學習態度去聽下佢啲永遠有個心係去聽嘢去學嘢，都唔會一個壞事，係咪？咁咧就我再簡介翻呢個上林大師啦。咁佢喺啲唔同嘅 interview 裏邊咧，就話翻俾大家聽，佢係曾經係好有錢，即係有錢啦。30歲就揸波子，最高峰期唔知3架定係有好幾架名車。咁亦都同阿廖安麗就開過啲攝影公司嘅，高峰期有成接近100人嘅。咁即係曾經都威風過乜係有銀紙嘅。咁但係跟住佢隨後就覺得佢話有銀紙有車點咁嗰啲追求幸福嘛，人要有車有樓嘛。
咁佢開始追求呢啲嘢，點點慢慢每一樣嘢都有啦。咁有咗之後又覺得不外如是，有咗不外如是，覺得係無止境啊！咁跟住佢將佢有段時間咧，就唔知佢都係後生嗰陣咧，就去過台灣，就就出家咗7日。咁去完翻嚟啊，即係類似廖安妮，哇！佢見到個老公好乸開心喎，咁跟住慢慢佢就直頭係咪叫半途出家？因為佢有老婆同埋有2個女噶嘛。咁佢就將佢自己話自己嘅資產啊、銀紙啊、有擁有嘅嘢咧，90% 全部俾晒人。咁咧就剩翻少少，咁跟住佢就走去出家啦。仲要出家第1年咧，就又揾唔到佛堂，又揾唔到師傅咁啊，都好似幾辛苦咁啊，又好似冇晒啲嘢咁。咁就咁，總之而家佢就導人向善啦，就弘揚呢個佛法啦咁樣。我想講啲乜嘢咧？我講咗我自己想講嘅先啦。我覺得係佢做呢個決定咧，首先咧我就點樣睇都係覺得隱隱約約啊，廖安妮就都幾慘。佢佢老公，咁佢老公，咁佢同佢老公一齊有間公司，咁有一日佢即係佢老公同佢講：喂，老婆，我諗住退出啦，我唔搞啦，你一個人搞唔搞得掂？佢老婆即係話搞唔掂，咁跟住就咁仲話要出家，咁佢有2個女啊嘛，咁我覺得廖安妮始終都係理氣嘅，咁同埋嗰段時間咧，而家我唔知點啦，即係佢嗰段時間都係好多。即係廖安妮都係一個好出名嘅，以前係港姐，亦都係一個喺無線好出名，亦都好耐，大家都覺得佢好好嘅人啦。咁大家都好關心佢。咁就算我睇到啲 interview 啲字裏行間咧，咁啊廖安妮話佢話佢自己都咁多年嚟有咗2個女，又有狗仔，有菲傭，又有個老公。咁佢自己亦都係好中意貢獻嘅人嚟嘅，一直都招呼佢哋，湊佢哋，招呼佢哋，日日都做。咁突然間唔係突然間嘅，咁跟住佢老公出咗家，咁嗰2個女就大咗啦，咁點咁啊就剩翻佢自己一個，咁佢又要亦都要擔心，咁你生活要錢噶嘛，你住又好，我唔知佢會買啦，你住又好，食又好，咁啊以前啦，或者依家定以前我唔知啦，咁又要供個女讀書點，咁尤其是香港依家咁嘅情況啊，咁佢哋係有錢，但係又唔係話有錢到唔使做嗰隻嘅類似。咁我點樣聽都係覺得其實廖安妮都幾慘嘅，咁但係佢係幫佢前夫即係阿上林大師做過3幾輯嗰啲講佛偈嘅，我覺得呢女人真係犀利。咁我又唔係話，我又唔想話上林大師係仲係有啲藕斷絲連啊，有啲嘢甩唔到啊，咁我就覺得都幾奇怪嘅，即係你又唔係話佢好人好者，突然間就上咗佛，唔係突然間一上咗佛，跟住就。又唔講嘅都講埋，你拋妻棄子咁樣就出鳩咗嚟，咁啊即係一樣米養百樣人啦。咁呢啲嘢，你以前其實無線或者亞視都係噶，有個叫黃元申啦，大家知啦，好打得嘅又靚仔啦。黃元申就出咗家啦，另外莊文清就出咗家啦，跟住有個叫做關聰啊，關聰都好似出咗家喎，有好多個噶。以前成日做古惑仔嗰個叫做。留長頭髮面長長嘅，專係做古惑仔嘅，做姑爺仔，嗰個出咗家。其實總之你每過一段時間咧，你就會聽到啲明星邊個出咗家，邊個出咗家，就唔係好多，但係有嘅，即係好似看透咗紅塵，就唔再留戀呢個咁複雜、咁多明爭暗鬥、你虞我詐，情情慾慾。恩恩怨怨，即係將呢啲嘢係不如睇光咗個頭，就從此就歸依我佛咁樣。我唔係話睇一睇阿安仔都出家，喂大佬你點放低得個老婆同埋個仔啫？我哋啲凡人嚟噶嘛？我哋而家呢，即係我自己呢11年嚟計咧，燒到我突。咁我哋最大責任就係養妻活兒，因為我嘅年紀係大過佢哋好多噶嘛。咁如果你而家你唔盡量，咁當然即係好老土一句，你教佢哋，導佢哋，尤其是個仔，你俾支魚竿佢，等佢識釣魚，就唔好餵撚到佢食魚。到時我瓜老襯隻腳一伸直，咁你又飯來張口咁樣，你唔俾魚竿佢，你次次都執佢食，即係你餵佢食啊。咁將來我走撚咗之後，咁個仔咪吔屎。即係個道理我係明嘅，
咁但係做唔做到咧，我就一步一步咧就係、都嘗試，即係對個仔嗰方面咧，都係嘗試俾魚竿佢，魚竿啊識釣魚嘅工具啊，就唔好餵佢咯。即係呢一點咧，我自己一直都擺個心裏邊，對，盡量每一件事，即係有時都會錫下佢，會逗下佢，會縱下佢，當然會有啦。咁但係盡量都係咁咯。咁太太都係無能量，低低能量，我自己兩袖清風乜柒都冇。咁我自己即係佢係阿葉尚林，尚林大師係日男人，我哋係男人啦。咁喂，我失驚無神，覺得都好撚攰啦，我出下家先，咁樣唔得噶嘛，大佬。再同大家分享啦。佢講到一啲地方咧，就唔好再講唔好再講大師，就係講佢即係好多凡人，好多即係你同我都係凡人啦，好煩嘅人啊。咁我哋會有啲係叫做好多唔同嘅苦難嘅，唔知四苦定八苦，佢噏到好撚由生老病死已經係苦嚟㗎。咁跟住又乜咁啊，幾個字咁啊，好都幾得人驚啊！聽到，當你太過貪心嗰陣，你又係有苦嘅。當你太過貪財啊、貪慾啊、點啊、嫖賭飲吹或者生老病死，其實已經係佢話佢有幾個 point 講得幾好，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佢話人，因為我哋有個軀體啊，咁你個軀體你會攰啊，你會有痛楚，你會生病，咁淨係因為你帶住副偈咧，你已經係有苦啊。咁呢個就好有道理喎，同埋好明白咯。佢話佢跟住佢講。好多道理嘅，你坐得耐你又會攰，跟住你叫你企度，你企得耐你又會攰，其實始終都係會攰嘅。你太過無聊又會攰，叫你一日一直做同一樣嘢，你又會攰。咁跟住即係類似係咁啦。咁另外一樣嘢好得意嘅，咁佢話喂，譬如我哋身邊都有好多豬隊友噶嘛，或者啲你睇唔順眼嘅，你好撚憎嘅，你唔夾嘅，咁啲人就問啊，尚林大師你點睇啊？佢話你又要將呢個諗法又要轉一轉喎。當你遇到呢啲咁嘅仆街冚家鏟人咧，你就當佢一個逆菩薩。其實佢係嚟度鳩你嘅，嚟度你嘅度你嘅意思係開啟翻，叫你一個叫做慈悲心。佢嚟係提點你，就應該係一個慈悲為懷嘅心情去對待你覺得你班豬隊友或者嚟攞你着數啫，類似係咁啦。我講唔清，你自己想睇翻節目。咁無論跟住仲有講啲乜嘢咧？就係話，尤其話啲人係譬如佢貪財啊，想要好多物質嘅嘢啊，咁到最後，就算佢去到嗰步，咁都係無止境嘅。咁佢就盡量叫啲人就唔好太過 aggressive 咯，知足常樂咯，同埋係佢係類似係咁啦。佢好多佛偈，好多道理嘅。咁我都係大概聽到咁多啦。咁跟住有個主持，個主持有個後生仔嘅，啲口音好似澳門仔，我唔知佢係咪澳門仔嚟嘅。咁個主持個後生仔都訪問過好多嘉賓，我唔記得咗嗰個叫咩節目。佢啲口音係好似澳門人嘅口音，都好得意。咁無論如何，咁嗰個男仔都話：喂，其實你生存喺香港呢個社會，就算你唔個人，你唔 aggressive，咁你身邊啲人或者你公司或者你老闆。或者你根本我哋由自出娘胎出嚟讀書，咁啊逐步逐步就叫我哋要享樂，要我哋追求入到好嘅學校，考好嘅成績，出嚟揾份好工，揾多啲錢點點。咁成個世界成個社會都係咁嘅。咁你如何去處理咧？咁有時係逼不得已咁樣就要去行。咁就再極端啲，如果你真係無欲無求，不如死撚咗去啦，即係類似係咁樣。咁問下尚林大師。咁跟住佢亦都係。我唔記得咗佢答啲乜嘢，你自己睇翻。佢好似係答咗叫啲人，又唔係叫啲人唔好諗咁多，而係可能唔好去到咁盡咯，同埋要知足咯，類似係咁。不過都係如果你喺現今社會呢個咁商業社會、咁功利嘅社會咧，你的確係佛家嘅嘢，可能有時有啲嘢係未必，即係你明白嗰個道理，但係你未必係做得到嗰樣嘢。好啦，咁總之最近見到尚林大師啲嘢都另一樣嘢咧就係咧，咁因為佢由同阿廖安麗即係葉尚林啦，
佢由佢以前後生嗰啲相片同我哋安妮結婚啊嗰啲相片咧，由佢後生一直跌，對最近咧，其實佢又唔係好多片出嚟嘅，可能3幾個月或者半年一年。你睇到好多片都係1年2年3年4年，就算4年前5年前嘅片都有嘅。咁佢好似出咗加16年定20年咁上下。咁你睇佢其實都最近睇啲片咧，由以前佢我諗仲係60歲到或者60歲頭到咧，你以前見佢都係仲係有啲，我覺得佢老咗好多嘅個頭啊，唔知點有笪地圖有笪嘢，跟住有啲老人斑出咗嚟啦，咁啊個眼圈就出咗嚟啦。咁我唔覺得佢特別健康，但係個老態出咗嚟。咁同埋佢講啲嘢嘅說服力係多咗嘅，因為以前我仲係後生啊，以前仲後生，我諗唔係話佢，我唔知幾多歲啊，40幾定50幾歲。以前佢出嚟一開頭出嚟做師傅嗰陣，咁近年咧，即係總之你見到最近啲相對幾個月前啲 video，佢真係似個和尚啊，開始老咗啊個人。無論如何啦，咁就我自己本身我唔信佛嘅，我咪唔信啦，即係我唔信啦，即係冇拜佛啊或者乜嘢嘅，咁有時會祈下禱咁上下啦，即係祈下禱。近排都有祈禱啊，但係都未有奇蹟出現。好啦，咁天氣熱啊，咁anyway 啦，咁多謝大家支持啊，拜拜。